你感受到嘛？今日睇呢個咧，雖然唔係四代住宅，但係佢嘅實用性同埋個空間性絕對打破咗四代住宅嘅一個優勢嚟嘅。佢嘅實用性，我哋睇咗咁多樓，自己都中意買，非常之有驚喜。跟住我哋去睇睇現場，所以1萬蚊就可以買到一個豪中嘅兩房，而且係天花板級嘅存在嚟嘅。呢個戶型其實我哋嘅52方嘅兩房，整體睇身你。睇住兩房，你帶起埋成個戶型，你就覺得唔係52方咁細型啦。整體戶型嘅豐盛，而且帶埋裝修嚟嘅，而且每個房間嘅收納局咧，同嗰啲80方、90方嘅戶型睇起身對比身，一啲都唔輸嚟嘅。而且佢交付係非常之高嘅，好似我哋嘅衣櫃啊、牆身啊，都係交付標準，而且重新做嘅係藝術乳膠漆嚟嘅，唔係嗰啲白色乳膠漆嚟嘅。而且樓下嘅配套嘅齊全，每食雞就喺樓下，幼稚園又喺樓下。往前800米就係我哋公立嘅小學幼同埋中學嚟嘅，滿足到我哋日常嘅生活、工作同埋教育嘅所有嘅需求，而且住起身咧係非常之唔錯嘅環境。